3年前我哋用咗2000磅去 DIY 我哋嘅後花園，3年後我哋又用咗2000磅去升級我哋嘅花園。睇下今次我哋做咗啲乜嘢？就將呢個啲石啊、啲泥啊清咗佢，已經斬晒、cut 晒嗰啲竹樹呢個啦。而家就清理緊啲雜草，就自己車去附近嘅回收中心。3個鐘頭之後呢，就清理咗一半左右啦，跟住呢，攞部機揼平個地去，跟住而家呢，就仲有呢度一半嘅竹樹嗰啲根同埋啲石春要清理佢。鋪咗呢個 Weight Control 呢個喺裏邊，個底架呢就咁樣完成，就可以開始鋪啲板上去啦。呢個就係愛嚟保溫同埋防潮嘅。呢邊牆嘅架呢就啱啱整完啦，而家呢就整呢邊。就呢個外邊呢個開始圍嗰個外板啦，就係之前有嗰個 Golden Brown 嗰個 shape 咧，而家開始圍封圍個外身啦。而家咧就準備係去呢個屋頂上面咧鋪呢個防水膠。喺個屋頂上面，而家呢就整裏邊嗰啲圍板啦。啱啱裝好咗個窗啦，而家就等佢固定個位，係啦。咁跟住呢個係
透明嘅就唔可以打開嘅，呢邊同呢兩邊咧就可以打開嘅咯。就咁樣望出去嘅係咁啦。新馬口終於完成咗90%啦，咁外邊已經完成咗噶啦。係2026年4月30日，咁呢個台呢，就已經用咗3年啦。咁我哋就諗住呢，就轉就做拆咗呢個就做翻平，全部平嘅，跟住呢，就會整個木嘅涼亭。深呢？50。跟住就倒咗啲濕飛落去。Circle 嘅快乾石屎，15分鐘呢就會乾。而家整完平水石呢，就準備倒落去，大概要用3包半。加啲水落去呢，裝到1/3嘅水，已經放咗1/3嘅水喺裏邊啦。再嚟第2包。爭取喺呢5分鐘裏邊呢，整好定嘅石屎已經1日已經固定好晒硬晒啦。咁跟住呢，就買咗呢一個愛嚟整個固定嘅木條嘅，就係愛嚟固定呢個木條噶啦。因為個涼呢個就係4邊涼亭個架個木條。4條柱，四條柱已經裝好晒啦。就係買呢個牌子4個角落頭，做一個固定萬能。完成咗個架之後呢，而家就準備鋪返平個地去，就加咗啲濕碑。好啦，揼平咗個地之後呢，跟住而家就鋪咗呢個 heavy duty 嘅 fabric 嘅墊上去啦。咁而家就擠咗啲 Indian stone 喺個涼亭呢個地下呢個位，
咁跟住呢，就會鋪嗰啲裝飾石喺個面嗰度噶啦。而家呢，就要油緊，幫啲木油返呢啲戶外用嘅木油。夏豪花園升級版2.0終於大功告成啦！Summer House 同埋涼亭都係分階段進行，每個工程都用咗3個星期嚟完成。雖然每個工程都唔容易，但係見到完成品真係覺得乜都值得啊！